今日同弟兄姊妹分享有關到呢個題目啦。我都係通常傳道人都好怕講一啲信息，就係比較 negative 嘅信息嗬。即係所以你聽到嗰個題目睇到個題目嘅時候，好似好 negative 嗬。同埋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有關到3個部分嗬。第一個部分就係固守傳統，第二個部分就係假冒為善，第三個部分就係離開真道嗬。似乎3點都係好似好 negative 咁樣，但係弟兄姊妹放心，唔會即係只不過係按照聖經個教導咁樣，我就即係我就按照咁樣嚟到同大家一齊去鼓勵嗬，一齊去喺神個話語嚟到建造嗬。我哋一齊嚟到神嘅面前嗬。天父，我哋多謝你今日讓孩子喺呢度能夠得到教會讓孩子能夠有機會嚟到呢度分享，特別就係多謝教會個執長同埋神，你透過佢哋能夠俾孩子能夠有機會嚟到分享神你嘅話，因此孩子用全心全意全力嚟到對教會個愛同埋對神個愛嚟到做出回應。同時你今日帶領我哋弟兄姊妹喺你面前能夠存着一個敬拜嘅心，存着一個願意嚟到你面前嘅心嚟到向你敬拜。主啊，我哋當中如果有咩喺特別就係孩子，求你用你個寶血嚟到遮蓋潔淨勝個會場，使到我哋全心全意潔淨嘅心嚟到你面前嚟到敬拜你。特別是我哋真係需要聖靈在我哋中間做帶領個工作，做感動嘅工作，做挑旺人嘅工作。神啊，我哋真係需要你個大能嘅手嚟到安在我哋弟兄姊妹嘅身上，個心上嚟到做工。特別就係孩子將今日若像我哋當中有疾病嘅，求你親自嚟到醫治；如果係心靈軟弱嘅，求主你嚟到扶持。主啊，你係愛人嘅主，你亦都係愛堅固人嘅神。因此我哋真係嚟到神嘅面前，我哋帶着一種個平安同埋喜樂，同埋一種單純愛主嘅心嚟到你面前，求你嚟到俾孩子有口才講出你嘅説話嚟，特別就係俾弟兄姊妹能夠聽嘅時候，又都聽得明白。多謝你，我哋咁樣恭敬仰望，係奉耶穌基督得聖名禱告，阿門。我太太啦 Mary 喺教會裏頭就係負責即係總務買嗰啲洗用品嘅，所以上個禮拜啦，我哋教會就洗用品就食餐個洗用品咧就 empty 咗，所以我哋知道今個禮拜就要喺嚟呢度，所以我哋就星期五就好趕嚟到去Sam Club 就買一啲洗用品喎。突然間就嗰 Sam Club 咧就好多人啊！上個禮拜我唔知道大家有冇機會去 Sam Club 嗬，即係 Sam Club 平時好少人嘅，唔似 Costco 就好多人，突然間就好多人，我哋覺得好奇怪嗬。咁啊最後想起嚟，原來今日星期日就係Father Day 咁喺呢度就祝福每一個做父親，神今日會眷顧你哋，唔係單止今日，係將來永遠都會眷顧你哋。上一個月啦，Raymond 就有問我，你今次嚟即係會講咩題目咁樣？記得就係嗰日係 Father Day 嗬。咁我話我睇我祈禱一個禮拜後，我先同你回答你啦，嗬。所以今日同大家分享係有關到父親節個信息有關嘅，所以係我唔係故意選出嚟個話要即係為教會嗬，係經過祈禱，因為有關到孝順父母啊嘛，嗬，所以我就選嗰個題目啫。咁選嗰個題目呢係好難嚟到。即係透過釋經嘅方法，透過思考，想用一啲比較 positive 個題目同埋用 positive 嗰個 point 嚟到講，但係成個聖經嗰段嘅聖經咧，都係比較耶穌係
責備法利賽人同埋文士嗬。咁啊冇辦法，我就係因此就硬着咗頸項嚟，即係硬着頭皮嚟到同大家即係分享有關剛才我有同大家分享3個部分啦。第一點就係宗教嘅信徒，第一點就係固守傳統嗬。點樣？我哋睇下聖經話有法利賽人和幾個文士從耶路撒冷到耶穌那裡嗬。他們曾看見他門徒中有人逐手就沒有洗手吃飯。原來法利賽人和猶太人都拘守古人遺傳，若不仔細洗手就不吃飯。從史上來，若不洗浴也不吃飯。還有好些別的規矩，他們歷代拘守，就洗杯、罐、銅器等物。第一點就係固守真道嗬，同大家介紹下有關到法利賽人嗰個原來同埋文士，同埋包括今日做咩？佢哋咁固守傳統啦，想介紹下俾大家知道嗰個背景嗬。咁我喺耶穌來之前啦，就成個世界啊，當時係歐洲啊，成個世界都係希臘化嘅。咁個希臘化會進到成個世界，而且係喺巴勒斯坦就比較好強調希臘化嗬。咁有一班猶太人啦，就係認為如果希臘即係俾希臘同化咗啦，就會對信仰係會有即係會有衝突嘅。因此就有一班人出嚟到脫離希臘化，即係比較有鼓吹就返到猶太嗰個信仰、猶太個文化嗬。呢班人叫做敬虔派啦。咁敬虔派個法利賽人個前身就係敬虔派嗬。咁後尾就喺耶穌嘅時代嘅時候呢，法利賽人呢本身佢哋開始嘅時候，佢哋係少數民族嘅，佢哋係受人逼迫嘅，係成個希臘社會逼迫佢哋嘅。後尾佢哋慢慢就得到猶太人個支持，成個猶太團體支持佢哋，所以佢哋就變成係一個喺耶穌個時代呢，就係變成主流派啦。係咁佢哋好奇怪喎，佢哋除咗佢哋係對聖經個堅守好嚴謹嚟到遵守嘅，無論係摩西五經、先知詩、歷史詩同埋詩篇嗬，佢哋都係好緊守嘅。但係呢，佢哋仲加上一啲就係喺睇聖經嘅時候，即係嗰個譯意出嚟，即係會解釋嗰個聖經嘅意思，就慢慢就變成呢啲釋經個意思啦，就變佢哋要遵守啦，即係變成一種個誡命嚟到遵守嗬。咁我哋今日我哋會覺得好奇怪，洗手係一個好嚴重個問題嗎？咁我做咩佢連埋法利賽人同埋文士喺耶路撒冷嚟到干涉耶穌個門徒佢哋冇洗手咁我哋睇從背景嘅時候呢，你就知道好嚴重好嚴重噶啦。咁幾個喺呢度又話文士喺法利賽人當中亦都有文士，但係有喺其他個派系當中亦都係有文士所以呢係佢哋係從耶路撒冷嚟嘅意思，話耶路撒冷係一個叫做總會即係屬一個猶太嗰個會堂
係好總會，所以佢哋大約係有70人個會員嗬。其中有法利賽人，亦都係有文士，有唔同嘅。所以佢哋文士同埋法利賽人佢哋嗰個宗旨係有少少唔同嘅。文士呢就好注重係首先佢哋係史官啦，第二就係佢哋係解經家啦，第三就係佢哋係聖經個譯抄家啦，即係聖經專門抄聖經嘅。以前就冇 copy 嘅，就係要用抄本嚟到抄咁樣。第三就係佢哋係注釋啦，即係喺聖經裡面即係解釋個聖經嘅意思。佢哋同埋咩啊？佢哋係教導人認識神嘅。文士係好有 power 咁樣。咁法利賽人亦都係當時候係受到猶太人個好尊重佢哋，因為佢哋係屬於敬虔派。咁佢哋所傳達嗰啲規矩呢，幾乎係猶太人係認同嘅。因此成個猶太人都對法利賽人所講嘅説話當係神嘅説話咁樣噶啦。即係好似今日我哋睇到天主教佢哋天主教徒就係對神父對教皇即係講説話係好有 power 嘅。即係佢哋講説話都當係神嘅説話咁樣。我哋就覺得好奇怪，因為我哋冇喺呢個背景。陣間我哋去思考下，你就理解做咩有呢個問題。第一個問題就係固守真道啦。咁洗手嘅傳統洗手本身係食飯之前洗手係一個好嘅習慣啊嘛，係咪？我記得我從細嘅時候呢，我哋住喺越南，咁社會意識好低，咁即係喺衞生方面就好差。咁食飯好少洗手嘅。我哋食飯，我唔知道弟兄姊妹喺來自香港就即係洗手係一個應該你哋係一個習慣。我哋就係好似都係冇食飯之前都唔需要洗手嘅。所以好多病因就係從衞生嗰方面。呢個係一個好嘅習俗。但係佢哋唔係咁樣嘅。法利賽人啦，佢哋嗰個猶太人嗰個。佢哋係一個宗教嘅信仰，即係佢意思話，如果冇洗手嘅時候呢，係關乎道德嘅問題。即係食飯之前冇洗手嘅時候係關乎道德嘅問題，甚至係乜嘢啊？甚至係話，即係同殺人罪係同等嘅。即係意思話，如果你冇遵守神嘅話，呢度當係一個誡命咁樣嚟到遵守嘅，好嚴重啊！今日我哋先知道原來我哋讀聖經做咩？法利賽人同埋文士佢哋嚟到從耶路撒冷嚟，就係嚟到去揾耶穌嗰個病嗰個叫做即係揾理由嚟到去指責耶穌咁對耶穌嘅門徒呢，冇洗手而吃飯呢，係一個好壓力嘅。當時候因為你已經係反傳統同埋咩啊，係反潮流，即係同眾人唔同嘅，係好怪嘅。呢個如果冇洗手食飯咧，係變成一種好怪，即係呢班人屬於好怪人嘅，甚至係咩啊？係已經係道德上非常有問題嘅，係有咁嘅意思。法利賽人同埋文士呢，通常佢哋係唔同嘅宗旨、唔同嘅觀念、唔同嘅方向，所以佢哋係有少少係矛盾，係喺意見上唔合一嘅。但係今次為了耶穌要揾出耶穌嘅問題，因為耶穌當時候係已經傳遍佢個名就係傳遍成個巴勒斯坦，同埋咩啊？如果你睇前面一章嘅時候呢，連埋希律王都對耶穌都有3分俾面咁樣就係嗰個今次嚟從耶路撒冷嚟就係咁嘅意思，即係意思話佢哋係一個委員會今次係一個係屬於神學裏頭嗰個研究小組咁樣嚟到，即係揾出耶穌嘅問題。其中呢揾唔到最
揾到嘅問題就係咩啊？只係捉到耶穌嘅門徒食飯唔洗手啊！咁啊，究竟耶穌法利賽人嗰個言語係咩意思呢？咁啊，文士本身啦，法利賽人就係一個敬虔派啊嘛，係一個即係喺脫離世俗啊嘛。但係今次就變成好似世俗化咁樣文士呢本身係教導人去認識神嘅，即係用神嘅説話嚟到教導人去認識神嘅。反而今次呢就係教導人，即係好似都唔係教導人去認識神。所以呢度提醒佢哋就將神個即係對深入神個話語，把人個話就當作神個話嚟到遵守啦。咁啊，將人個話呢就當作神個話嚟到遵守，將神個話就當好平常咁樣，即係屬於剛才大家讀到有點講啊，甚至各耳辦，即係意思話奉獻俾神啦，就唔需要服務父母嗬。咁啊，就喺我哋會睇下佢哋做咩有呢個咁嘅原因嗬。今日咧，我哋就好多個道理似而非嗬。我哋知道，甚至好多有名嘅人啊，佢哋講嘅説話係非常有影響，所以導致我哋有陣時咧，我哋就會被呢啲話嚟到影響到我哋對教會嘅睇法，同埋對神對信仰個生活嘅睇法啦。咁啊，亦都同樣，我哋就慢慢就將神個話啦，就當即係將人個話就當神個話嚟到睇，咁啊變成啦，即係一種個傳統流落咁樣。咁啊無形中啦，就係傳統係一個真係帶來人嗰個弊病嗬。究竟係有咩希望弟兄姊妹同我要好好嚟到研究神個話。如果你研究神個話嘅時候咧，你知道先能夠辨別到邊啲係神來自神個話，邊啲係來自人個話嗬。所以我睇到弟兄姊妹有即係展揚學啦，展揚學係好重要嘅。鼓勵弟兄姊妹，如果你未上展揚學啦，希望你上展揚學。展揚學就係教導我哋去對神個話係有深入嘅了解嗬。查經同樣都係。希望我哋就唔好似法利賽人同埋文士佢哋係跌落一個另外一個過犯嗬，即係本身係愛神係敬虔，後尾就成為一個即係違反神一班人。第二點就係話假冒為善啦嗬。假冒我哋睇下聖經點講咧？耶穌說：以賽亞指着你們假冒為善之人所說的預言是不錯的。經常說，這百姓用嘴唇尊敬我，心卻遠離我。他們將人的吩咐當作道理教導人，所以拜我是枉然的。你們離棄神的誡命，拘守人的遺傳。我就從 Google 嚟到睇下假冒為善個意義係咩啦？即係意思話係演員即係係偽裝嘅，同埋咩啊會掩飾嘅即係意思話點樣啊？好識做戲啊！好識做戲，同埋咧係好識演嘅，係即係。嗰個裏頭同埋外邊係兩回事嘅，咁啊，同埋咧係戴住面具咁啊，嗰個嚟到同人相處一話喺生活咁樣，所以叫做假冒為善嗬。呢個就比較所有弟兄姊妹，我相信大家都係好了解，呢叫做係假冒為善啦。但係真正個聖經裏頭，耶穌所講個假冒為善啦，同我哋所理解咧有少少唔同嗬。因為講到以賽亞啊嘛，頭先耶穌話以賽亞先知所講，你哋係假冒為善啊嘛嗬。因為當時候耶穌就指就話
以賽亞講你哋係假冒為善係啱嘅，係點樣睇法啦？我哋睇下以賽亞點樣去睇當時候以色列人啦。耶穌說：你們耶和華說，你們所獻的許多祭物與我何益啊？所以呢度睇到就係咩啊？佢呢班以色列人係有獻祭嘅，同埋咩啊？公牛羊同埋燔祭和肥沃個脂油，我已經夠了啊！公牛的血、羔羊的血同埋公山羊的血，我都不喜悅嚇。佢話你所獻嘅，甚至各樣個祭啊，我唔中意嚇。點解唔中意法呢？佢話耶和華講話：你們來朝見我，誰向你們討這些，使你們踐踏我的言語嚇。即係即係我哋睇到就係話神講話，你嚟到去敬拜我嘅時候呢，係踐踏我個言嚇。即係意思話即係好講明，好差勁嗰種嘅敬拜哦。咁啊，究竟有咁多差勁法嗎？我哋睇下點樣嘅差勁呢？你們不再要獻虛浮的祭物，香品是我憎惡嘅。哇！原來佢哋點樣啊？佢哋每一次嚟到神嘅面前點啊？將個祭物係一種香品咁樣去獻俾神，同埋咩啊？熱數和安息日並宣召的大會，也是我所憎惡嘅嚇，所憎惡的。作業的又守嚴肅會，我也不能容忍。即係睇到以色列人係點樣啊？係一個好敬虔嘛，係真係好敬虔喎。佢哋守安息日，同埋嚴肅會，同埋咩啊？好多嗰啲大會咁樣。但係神話我好唔中意，好憎惡啊！即係我唔知道。神點樣去睇佢哋嗬啊？咁啊呢度講明就係話佢哋係作業嘅。究竟佢哋敬拜神同埋佢哋做嗰啲係有咩唔同呢？我哋要睇下啦。你們月數和節期，我心裏恨惡，我都以為麻煩啊！我擔當便不耐煩嗬。咁啊，即係神好覺得係你哋咁樣做啦，我真係唔中意哦。雖然你哋係好敬虔嚟到敬拜我守安息日、守各樣個節日嗬，但係我都唔中意嗬。咁啊，你們洗滌自潔，從我眼前除掉你們的惡行，要止住作惡。即係聖經講俾我哋知道話，呢以色列人呢，佢哋敬拜神係好真實。但係大家有冇睇到佢哋好真實啊？佢哋獻牛獻羊係咪？好真實，係一個奉獻，應該神所悅納嘅。同埋咩啊？佢哋係守各樣個節日嚟到敬拜神，嚟到朝見神，係一種非常嚴肅嘅態度。我相信弟兄姊妹同樣，我哋今日都係好嚴肅嚟到神嘅面前咁樣。但係神話講呢班以色列人話我好煩啊，睇到你我就唔想，即係唔想睇啦，係咪？呢度就點講啊？咁啊喺上面我哋睇到個咩啊？你們幾手啊？我掩面不看啊！即係話你哋喺度幾手禱告啊？我睇我都唔睇，真係好嚴肅，好嚴重嗰個好嚴厲嗰個指責嗬。咁啊，究竟係咩呢？佢話神講話學習行義，尋求公平，解救受欺壓，給孤兒伸冤，為寡婦辯屈。問題就喺呢度啦，即係佢哋係每一次來到神面前嘅時候，係帶着一種個敬虔嘅心，好專心奉獻，好專心嚟到敬拜，係真係好認真每一個節日都好認真咁樣嚟到敬拜神。問題就係佢哋唔好顧及到社會被遺忘一班人，特別就係咩啊？係受欺壓
佢哋都唔理。同埋孤兒寡婦，聖經講咩啊？神係孤兒個父，寡婦嘅神啊嘛。神好在乎呢個，但係佢哋竟然係遺忘咗呢班人啊！所以呢度俾我哋知道話，佢哋係對神係好認真，但係對人咧好似又忽略咗啊！我冇敢講話佢哋冇愛心，但係佢哋忽略咗啊！咁啊，呢度假冒為善啊！今日如果我哋喺美國嘅社會啦，孤兒寡婦唔係一個問題啦，依家有福利啦，嗬，所以亦都唔係一個對教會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嗬，有福利照顧，所以都唔係一個問題。同埋咧，我亦都相信弟兄姊妹唔會犯好似佢哋咁樣假冒為善，嗬，因為我哋係因為我哋嘅社會依家係一個公平嘅社會啊嘛，甚至係都冇人受欺壓，係咪？問題點樣應用喺我哋嘅教會呢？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即係好值得我哋去思考下呢個問題，嗬。咁啊，通常呢，如果我哋去應用嘅時候呢，我哋就留意啦，因為當時候社會遺忘呢班受欺壓寡婦同埋咩啊？孤兒係佢哋係少數民族，甚至係冇人留意到。我哋今日留意下，如果係應用喺我哋教會呢，就要留意下有一啲肢體被遺忘嘅肢體，甚至係冇顯明嘅肢體，嗬。所以我哋就要留意啦，嗬。特別我哋就好對有啲有恩賜嘅弟兄姊妹，我哋就好尊重佢哋啦。但係有啲，如果我哋當中有啲弟兄姊妹就係可能生活上好多困難，我哋都唔知道，佢哋心理好多難處，我哋唔知道，所以我哋就要咩啊？要做一個關懷人個工作啦。哦，當我哋喺主日，我哋好認真嚟到敬拜神。當我相信弟兄姊妹奉獻係冇問題嘅。嚟到教會，我睇到弟兄姊妹都係好認真，聽道啊，同埋認真嚟到敬拜神，係呢個態度係非常非常非常合神嘅心意嘅。但係神所更加需要我哋係咩啊？去關心其他嘅人，關懷其他有需要嘅人。弟兄姊妹，你去想下，當中有邊個係俾你遺忘？我哋冇留意到嘅。從今日開始提醒我哋，你一個握手，你一個笑容，你一個問候，你一個電話，你一個 email， 你一個短信，對人類係好大嘅幫助。希望我哋聖經希望神冇列我哋落即係成為一個假冒為善，只係單愛神同埋同人係冇咩關係啦。呢個就係真係聖經耶穌所講假冒為善嗰個意思啦。同 Google 嗰個 information 有少少唔同。咁我相信弟兄姊妹，如果你做到即係第一，你愛神好認真；第二，敬拜神各樣單純愛神，單愛神係啱。但係呢，如果你係加上關懷呢，就唔會成為一個假冒為善嘅人啦。好，弟兄姊妹，今日係父親節啦。我相信大家好多人都有父親。當然講話父親節都係母親都要在內啦，咁如果你係有父親嘅話呢，今日就係表示嗰個嘅時候啦。但係我希望唔係單止係喺父親節表示啊，係應該就係每日你都要表示。我記得就係喺東南亞喺越南啊，依家婦女節啊，大陸都係咁樣嘅，婦女節就好興嘅。但係我哋喺美國咧，好似婦女節就即係叫做婦女節就係本身係喺邊度？喺美國紐約出嚟㗎嘛，係咪啊？但係咧，我哋冇嘅，因為咩啊？我哋女人對受人得到尊重，喺美國得到尊重，所以咧我哋就冇覺得好重要。
啊。同樣，如果你每日都對父母孝順啦，就唔需要今日表示都 OK。你每日啊，但係如果冇嘅話咧，今日特別啲，從此以後都應該嗬。陣間因為我講到係好嚴肅嗰個問題嗬。平常我哋好忙，好忽略咗老人家嗬，即係好忙啦，大家都好忙，我相信大家都好忙，所以咧即係需要佢哋真係需要，特別係屋企嘅老人家，佢哋你一個問候，你一個電話，對佢哋嚟講係好大個安慰。哦，聖經有第三點啦，俾我哋學下嗬。聖經叫話：你們誠然是廢棄神的誡命，要守自己的遺傳嗬。當孝敬摩西說：當孝敬父母，又說咒罵父母的，必治死他。哇，好嚴重啊！嗬，又話孝敬父母同埋咒罵係應該係一個相反嘅一個比較去睇啊。嗰個睇法嗬，即係如果你孝敬父母就唔會有咒罵，即係如果你咒罵父母就唔會孝敬哦，即係佢有呢個意思嗬。我同大家解釋嗬。我相信好多人唔會鬧父母噶啦，係咪？但係咧呢度話咒罵父母會治死嗬，呢個就係呢度啦。你們倒說人若對父母說：我所當奉給你的已經做了割耳板。割耳板就意思話奉獻貢獻嘅意思。以後你們就不用再奉養父母，你們承接遺傳，廢去神的道。咁樣我同大家解釋下啦。我哋通常我哋中國人咧，就對父母孝敬父母係一種即係一個美德啊嘛，係咪？聖經都係，聖經就係話孝敬父母係誡命啊。除了愛神，即係我哋留意三條誡命喺前面，三條誡命係對神啊嘛，係咪？即係除了我以外，不愛有別嘅神啊，同埋繼續落去。但係如果係第四個誡命係咩啊？係要孝敬父母，所以孝敬父母從到第4到第10個話呢，都係擺喺最先嘅，即係意思話好重要，好重要，好重要。咁樣呢，猶太人呢，佢哋咁樣嘅，唔係單止係法利賽人啊，成個猶太人啊，佢哋如果我奉獻俾神嘅時候呢，我猶太人嗰個規矩，法利賽人嗰個規矩就係咁樣。如果你係奉獻咗俾神啦，就冇可以服務就冇可以供養自己個父母嘅。如果你咁樣做呢，係違反咗即係所謂猶太人嘅誡命。即係你一奉獻咗啦，你情願好選一就係你奉獻俾神，二就係你供養父母。如果你係奉獻咗神啦，你唔可以做供養父母嘅。佢哋係好嚴格，就係咁樣。咁啊，耶穌就責備佢哋，就係呢個問題啦。即係割耳板啦。呢個係我個外母啦。咁啊，我外母就年頭咧就冇小心就跌親嘅時候咧，就幾乎係即係都係冇辦法行走咁樣，係瞓低咁樣呵。咁每一次我太太同佢傾偈嘅時候咧，好 negative， 即係好消極咁樣呵，所以好多怨言呵。我有一日咧，我就喺佢身邊，喺我太太身邊，我聽到佢講嘅時候咧，我自己都覺得好難受，唔知道點樣，因為佢好疼痛，佢好痛，同埋咩啊？佢成日都話要死嚇，即係咁樣，你聽到好心好難受，因為佢係好 negative 嘅哦。咁我心默默，我同神話希望神幫助我點樣去同佢傾，我真係唔知道點樣去同佢傾啊。咁我就叫我太太俾我同佢講話呵。咁
我同你講話講嘅時候，我就開始同你傳福音。當然我經常都同你傳福音啦。今次就好認真、好嚴肅咁樣講話，阿媽，只係神救得你，其他人冇辦法幫到你噶啦。你願唔願意嚟到神面前接受佢？咁樣你係咪承認你係一個即係曾經錯嘅人？因為你埋怨人啦，等於你自己啱啊嘛。你要顛倒嚟話，如果你承認自己都唔啱嘅話咧，即係意思話神先啱嗬。所以後尾佢就接受耶穌。咁後尾咧佢就受洗冇幾耐就受洗。咁呢個係我哋 online 佢哋我外母就係喺越南。咁傳道人譬如做一個灑水禮。咁我哋呢度咁同教會弟兄姊妹觀禮咁樣嗬。即係我意思話，當時候咧，我做咩抱着呢個咁我從此以後咧，我每日幾乎都係同你聯絡嘅。其他人就唔敢同你聯絡，咁我就同你聯絡。我覺得係好 enjoy。即係雖然係佢講一啲 negative 嘅説話，後尾慢慢，我就從佢個 negative 引導佢翻嚟到神嘅面前，帶佢祈禱。每日我都係咁樣帶佢祈禱，然之後好開心。同佢幾乎係從 negative 每日都有 negative，但係到最終都係 positive 嚟到過着每一日咁樣。所以我個職責就係每日都聯絡佢。雖然工作好忙，我都抽時間同佢哋同佢傾偈咁樣。做咩我有呢個使命同埋一個感動咧？就係因為聖經教導咩要孝敬父母喺佢個歲數同埋佢嗰個年紀嘅時候咧，通常咧家人咧覺得係好囉嗦，同埋咩聖經即係覺得係好煩啊！剛才我哋睇咩孝敬父母係咩係要孝敬父母，咒罵父母係會必致死好多時我哋唔係咒罵父母，但係我哋覺得好煩。我邊度有時間啫？種種理由問題即係你，所以無形中呢個就係一種我講有聖經個根據大家睇下呢度就話咒罵父母必要致死，要孝敬父母嘛。箴言書所講話輕看箴言書話我哋睇下，不可因母親年老而輕看他，係箴言書所講嘅即係當你輕看父母嘅時候咧，就等於咒罵同等啦。因為你唔好孝敬同埋輕看，即係你睇低，即係父母老啦，係該死噶啦，即係要死噶啦。咁人老就要個咁樣睇法啦，就係一種個輕看個態度啦。咁樣咧，聖經雖然我相信弟兄姊妹唔會好似聖經所講話咒罵，但係我哋輕看父母，嫌佢囉囉嗦嗦，係嫌佢麻煩走路，花好多時間。如果你將最寶貝嘅時間俾佢哋啦，就等於你正在係孝敬父母，係正在你對神係有遵守誡命。因為聖經講咩遵守誡命係神所喜悅啊嘛。咁不可輕看然之後我哋睇下，可能當中我哋冇父母唔好彩啦，係咪？咁個誡命都要仍然堅守嘅。聖經講點講我哋要愛神愛人啊嘛。孝敬父母係頭一個誡命愛人個誡命。所以呢，你愛人如己呢係一種個誡命我哋延伸到教會，依家我哋如果冇父母喺身嘅時候呢，我哋點樣身邊我哋點樣做呢？要彼此相愛，喺教會裏頭就要愛人如己啦。好多時我哋喺教會裏面好忙碌好忙碌嘅話，哇！我就
咁啊，我又做傳道人啦，我又做牧師啦，我就做執事啦、小組啊、主學老師啊，甚至詩班啊、AV 同工啊，負責飯食啊，好忙好忙好忙。但係你間中咧，你嗰個忙嘅時候咧，忽略咗人，即係我哋所注重就係咩啊？事工就無形中就好似猶太人所做嘅咩啊？係割耳辦啦。我哋對神係好好，但係對人嘅時候咧就忽略咗。我哋忙碌就喺事工上就忽略咗關懷人嘅時候咧，甚至我哋因為忙碌嘅時候咧冇小心啊，説話傷害到我哋個肢體，呢個就係比較神所在乎就係咁樣啦。希望我哋就係冇變成另外一個割耳辦呵。我哋對天上嘅神咧係好認真嘅，但係通常我哋對地上嘅人咧就忽略咗啦。我哋愛天上冇見到嘅神咧係好認真、好敬虔嘅，但係好多時咧我哋對見到嘅人咧就忽略咗，就無形中就叫做割耳辦啊，弟兄姊妹。所以一個真正個宗教個信徒係有3點要留意。第一就係固守傳統，第二就係咩啊？第二就係假冒為善，即係單愛神，愛唔到人。第三就係咩啊？係一個離開真道啊！真正聖經個意思，我哋離開咗啊！時間嘅問題，我大約就係咁樣，即係法利賽人嗰個。佢哋個敬虔本身係一個敬虔派，但係竟然成為違背咗神嘅人文士本身係一個教導人去認識神，反而帶人去離開咗神，所以呢，就係對我哋好大嘅提醒。我哋一齊嚟到神嘅面前，好嗎？天父，我哋多謝你，我哋咁樣恭敬仰望喺你手上。神啊，我哋知道。我哋真係好愛你，我哋認真嚟到對你，但係神你就提醒我哋就要當我哋愛神幾多，我哋愛人更要留意到我哋周圍嘅人，特別就係需要關心嘅人同被忽略嘅人，特別就係對父母係要存著一個孝敬嘅心因此求你幫助我哋教會有一個愛，係一個成為一個愛嘅教會，愛嘅管道。多謝你，我哋咁樣恭敬仰望，係奉耶穌基督得勝名祈禱，阿門。